大家早晨，今日四月廿九，星期一，是四月期指的结算日。听日咧就是今个月场外衍生工具结算日。咁啊，经过上个礼拜五一二三四五连升五日之后咧，个市当然之技术上出现一个突破啦。而最重要的就是今个月的期指咧，系会喺比较高的水平进行一个转仓同埋结算。咁到底成個勢頭能唔能夠延續呢？最緊要睇咩呢？就睇成交金額，睇個動力。動力夠嘅，個市就向上推升。如果任何一個交易天動力落翻去千一億、一千億或者以下嘅話咧，個大市嘅上衝嘅力咧就會明顯收細咗。這個大家要留意。好啦，先睇睇上個禮拜五嘅市況先。恆指早市咧先係高開52點，去到17,336點。由呢一開始咧，一步一步咁推升，去到17,758點，相對早日嚟講，呢一刻係升咗474點。咁由於升勢真係比較速啦，所以高台咧係有少少嘅拉腳嘅。最後指數收喺17,651點，升咗366點，成交金額1,572億。咁啊，經過咗上個禮拜五嘅進一步上升咧。今個月的指數在先低後高形態之下咧，係由19號的低位16,044升到26號的高位17,758，即係成個月的波幅已經有1,714點，這個波幅不算少噶啦。問題就是成交金額有1,572億，就係夠壯夠大，所以咧個市仍然有條件作進步推升。從技術上嚟講，的確係咁樣。不過，外圍嗰方面咧，如果突然之間有啲不明嘅因素出嚟咧，可能成個夾倉嘅勢頭咧喺高台上面會略為有少少技術上嘅放慢，這個大家要留意。咁好啦，而家五月份啊，即將嚟噶啦。傳統嚟講就係五窮噶嘛，六係絕噶嘛。咁但係今次五係咪窮咧？其實你睇翻啦，以指數琴日啊星期五喺17,651點計咧。是騎住曬所有平均移動線，即係簡單講，對後個階段嘅睇法咧，第一就係睇個成交金額縮唔縮，唔縮嘅咪繼續向上揾高位咯。一縮嘅話咧，一有少少反覆咧，第一道防線就變咗係條250天線，喺17,717點坐緊嘅水平。好多人就話個市咧已經係翻翻上所有平均移動線啦，牛市一期開始咗啦。咁但係牛市一期開始咗，你要睇個利率、睇資金成本、睇實際嘅經濟環境，好多好多因素。好大理由咧就係因為咧美股啊呢個嚟過去一段時期咧係好強勢，直到近期開始有高台嘅反覆，咁變咗一部分資金咧的確係流入咗亞太區，特別係香港。加上瑞銀出份報告話港股嘅估值係低，況且公司亦都有回購，即係下行嘅空間暫時嚟講應該唔係太大。咁你既然係咁嘅，即係有一個直播空間啦，所以只要有少少資金流入嚟咧，港股可以出現一個大嘅浪花啦。咁啊，如果係把握到機會嘅，就梗係好啦。但如果有啲人咧對個大市睇法一路都睇好，但係咧一路睇好之餘咧，自己又唔肯做嘢，又完全都係揸住啊，或者啊，完全冇做到嘢啦。咁你睇啱咗都冇用啦，係咪？調翻轉頭啦，如果係你個市一嚟到啦，啊，翻翻上去啊，51、8天線好啦，買少少搭個順風車啦，咁樣，咁你咪執嗰啲咁多咯，咪啊，反正你都係投機性嘅追捧嘅啫嘛。你好似爸爸咁樣啊，好落後喎、哦，咁啊，咪買啊1,000或者買幾百股，咁咪睇下。過唔過到75啊、77蚊，過到77嘅，咪補埋嗰個裂口咯，咁都係咪就賺嗰嚿咯？即係入，就算你睇啱咗，你都唔會發達噶啦。好似例如商湯咁樣啊，由6毫子停一擺，開出嚟抽到上9毫幾，翻落8毫幾，如果上到車嘅，你咪賺嗰一浸咯。股市就係咁樣噶啦，睇啱咗賺唔到錢，睇啱又如何咧？啊，調翻轉頭啦，如果你話個市一嚟到搭個順風車，掟翻多少？其實都是開心錢嚟噶嘛，啊有些人明白，有些人永遠都是不會明嘅嚇、啊。好啦，早市分析我就講到呢度，大家記得俾 like、留言、訂閱、撳埋鐘仔，仲埋分享埋俾啲朋友，多謝。